18好時光。花式劍球咧嘅起源咧，其實嚟自法國一個叫做 Cup and Ball 嘅遊戲演變而成嘅。大家可以想象下咧，就係一個杯啦，有條線連住個球咁樣。咁去到而家現代嘅劍球啦，咁中間咧就會好似一個錘仔咁樣，然之後咧有條線連住個球，咁就有唔同嘅位置啦，可以接住個波咁樣嘅。我覺得玩劍球咧，好多人都以為淨係用手玩啦，其實咧我哋係需要用到全身嘅。我哋成日講笑咁講咧，就係呢個踎低起身劍球魂，就係你要係咁踎低起身，踎低起身，係啦。好多朋友仔試玩完先發覺咧，原來咧玩劍球要隻腳都好緊要嘅，因為我哋好多動作咧，我哋需要去就嗰個劍球啦，就唔係淨係用隻手嘅，咁所以我哋就要踎低起身去帶動啊咁樣咯。我叫做李鳳平，我學咗劍球咧冇幾耐嘅咋，我今年73啦，因為咧啲年青人同埋小朋友都玩啊嘛。咁我長者咧都要想學下玩下，開心下，練下咧學下自己平衡力咯，專注力咯最緊要，因為年紀大咧專注力好重要噶。你個集中精神咧就練咗咧，個人都係平衡力都好好，即係起碼我行街咧都唔會咁易跌親，覺得非常好咯，對自己身心又唔會太疲累咯，又唔會太攰，喺屋企又可以玩得。我係麗華，玩咗劍球咧就有2年啦，係初學者嚟嘅。我係細個嗰陣時咧就見過呢種嘅球類，但係就唔知係乜嘢嚟嘅，所以我去到中心咧見翻呢個咧就好似見到故人咁樣，好開心。同埋咁多朋友仔一齊玩劍球咧就開心啲，可以大家互相切磋咯。我哋鬥嗰個花式係連續嚇玩得耐啲嚇，即係一個花式係玩好耐咁樣咯嚇，睇下有冇突然間邊個輸咗跌咗出嚟咁樣咯。我試過教過一個老友記啦，咁啊見佢上堂啊都好認真嘅，咁我就問佢啊，你真係好中意玩喎，即係你每次上堂都花好多時間。咁佢話俾我聽咧，原來佢想練勁啲，表演俾個孫睇，所以呢個就係佢嘅即係咁落力練習嘅目標。因為佢話佢個孫好中意睇佢玩劍球，咁我覺得哇，原來劍球都可以係一個即係長幼共融嘅一個運動嚟嘅喎，因為多咗學校一齊去推廣啦，多咗好多唔同年齡層嘅一個玩家啦，咁所以我希望有一日啦，可以帶到一班嘅即係我哋嘅老友記一齊可能衝出香港。Yeah!